有冇第二個 camera？揾個 camera 爬上去影下個群眾場面俾大家，轉播下個群眾場面俾大家睇下。即係睇下而家嘅群眾場面，如果以2點達5到呢個時候到呢個數目嚟講咧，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即係今日嘅絕對係有10萬以上嘅，今日係。大家今日遊行嚟有冇經過見到多咗80-90後啊？有冇咁嘅感覺啊？嗱，我都好相信咧，新一代應該好關注咧政府嗰種河蟹教育，而家慢慢嚟搞國民教育。但係你睇下城市論壇，而家啲學生發表嘅言論幾咁有質素。反而如果佢成功推行咗國民教育咧，我哋城市論壇咧可能就會聽到佢講咧，政府永遠是對的啲咁嘅嘢㗎啦。咁所以今日為咗我哋下一代，都要堅決有一個口號，就係話要反對國民教育喺香港實踐嘅。之前喺網上面都聽到啦，其實咧而家咧即係呢個年青學人咧都已經聯署咧，係會反對政府推呢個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啊。咁如果一陣間咧遊行咧見到佢哋嘅時候咧，都麻煩都支持下佢哋，因為佢哋真係好，佢哋嘅前途咧就而家俾特區政府係操弄嘅。佢哋要知啲乜嘢咧，全部都係特區政府話俾佢哋聽要知啲乜嘢。而家7·1咧，所有成年人咧，佢要行出嚟，將正確嘅知識咧話俾下一代聽啦。唔該大家嚇。另外咧，即係好重要嘅咧，就係咧，我哋一向咧覺得咧，無論我哋做乜嘢嘢咧，都係冇用嘅，因為咧個政府咧喺立法會咧係有足夠票嘅，係唔會聽你講嘅。但係近來係點樣樣？近來咧就係啲市民多咗知道佢自己嘅力量係可以改變到啲政策，同埋每次佢哋啲輿論咧係要聲討嘅政府嘅時候咧，個政府就會節節敗退，好似喪家咁樣褪嘅。嗱呢排就可以見到啲咁嘅現象。有幾多樣嘢咧，就係佢哋聽你嘅，陳你燒你車。就咪係等你情況。由呢一個，由呢一個6000蚊輸入強積金開始，又係幾多件事政府係被逼低咗頭。只要啲人係大家我哋團結一齊堅決要求嘅話咧，結果每一次政府都要跪低，係咪啊？呢次替補機制咧跪咗少少啦，我要佢全部跪低喎，就係幾個禮拜前啫，即係規管互聯網講嘅就全部跪低。同埋我發現咧，即使政府好似讓咗步咁，佢就搏咧啲大眾主流型都犬儒，同埋一係就好似咧魯迅講差不多先生咁，差唔多咧，連派錢都拖下咧就冇一件事㗎啦，第時。咦？俾個咪阿慢必喺上面講下先。係啊，啲上面大家睇下上面嘅場面啊！好啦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呢度係香港人網。咁如果真係同名單替補咧，咁蕭生係咪應該出嚟選啊嚇？大家嗱，蕭生咧講笑就講過下，但係講真嘅就唔睬我嘅。大家俾啲反應聲咁樣好嘛？蕭生咧回應，即係首先第一就我真係唔想選嘅。你唔想選，你做1個月辭職咯。我最多排你後邊啦。我哋45個人夾埋一齊做一個立法會議員啊嘛。好，我都排埋。有冇人想排嘅？我哋簽名。係啊，我哋死喺個水蛇真正長嘅名單。因為以前咧，其實俾佢9席咧，你個名單最長就係9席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你要排埋個替補，理論上就係無限嘅喎。如果唔係我死咗一半，死咗大半，咁點樣睇上去咧？幾大都排夠100個。係啊，你仲可以死完又死㗎嘛，所以係無限量㗎嘛，啱嘛？你死咗9個替9個，嗰個9個又會死㗎嘛，即係你唔可以話規定死幾多人㗎嘛，嚇？45個人係200幾萬按金，我哋可以攞翻。喂，而且你多人排咧，大家夾排表人嗰啲親戚朋友咁排都有咁多票啦。嗱，大家而家咧就塞滿咗我哋香港人網個counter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人網其實有啲遮咧要賣俾大家。嗱，遮咧其中一個作用咧就係遮太陽啊、遮雨啊，但係仲有一個更神聖嘅作用㗎，就係咧，就算啲主流傳媒
人，我哋喺一個地點一齊唔走，全香港27000個差佬出齊咧都抬唔走嘅，係咪啊？所以我話咧，大家到時就唔使同佢衝突嘅。如果我哋決定有咩進一步行動，大家就乖乖地坐低，咁坐低就聽下收音機，聽下人網指示就得㗎啦。我哋咧就帶住啲歌仔同大家咧去到邊度坐到邊度，唱到邊度嘅。好嘛？係咪先？點解咁爽？主席話嘅敵人只欺負我們是要認真對付的。今日我哋就唔俾特區政府再欺負我哋，係咪啊？我哋一定要俾啲厲害特區政府睇下。我哋要今日就要特區政府跪低，撤回替補機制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如果邊個仲未攞香港人網遮咧，就唔該行上嚟前邊咧支持下香港人網。咁到時咧啲遮係好有用㗎，除咗遮太陽遮雨啦，仲可以擋胡椒噴霧啦。水炮就未必得㗎啦。唔係話咧呢個，如果大家預備留守咧，恐怕同差佬衝突咧，咁你咧就要戴一個罩，你知唔知啊？為咗你同你嘅伴侶嘅安全咧，就請你戴一個罩好嘛？有冇人記得帶橙先？帶一對橙，就塞喺心口度先相救嘅。但係而家佢全港女警唔準放假喎，因為驚咗你個個塞橙。但係女警嘅數量有限嘛，即係如果你話要幾一個女警呢台都喐嘅話，你話10個女警台唔喐咧。嗱咁一路咧，我哋呢架香港人網嘅直播車咧，會去出馬路嘅一間起行嘅時候，咁大家希望小心慢慢行先。咁大家咧就要好好咁保護我哋，做我哋護車戰士得唔得啊？我哋有18同人愛推車嘅今日。咁就呢架係全香港首，即係全世界首創嘅，即係人力首推嘅現場全球現場直播車啊嘛。因為佢哋有一架全場環球直播車咧，就唔會係首推㗎啦。咁呢架咧就第一架係首推。係啦，要靠大家都幫手。我想報咩斜路啫嚇？點啊？係啊，大家要保護架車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唔相信差佬敢埋嚟衝攻呢架車嘅。小生，如果你喺修頓想跟我哋一齊去，正總可以坐喺前面梳化嘅，前面有梳化啊！好，我哋今日預祝我哋嘅勝利，大家大叫3聲好唔好啊？林瑞麟滾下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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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少時間坐完車，啱啱朋友有啲拍頭，俾啲掌聲佢好嘛？你有個網友嚟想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菜園村嘅高春香。今日係我哋第3次嚟到呢個嘅7·1遊行，仲記得